澳洲龍蝦勁平，喺街市見到啲新鮮龍蝦，咁啊比平時真係賣平咗好多。咁但係將軍澳街市始終都係賣啲嘢都係貴啲㗎啦。咁但係 anyway 都係平過以前咯。咁因為呢啲咁嘅澳洲龍蝦以前都賣到，即係喺將軍澳嚟講都成300幾蚊斤㗎啦。咁今日居然見到240幾蚊斤喎。咁啊於是乎咧，就買咗隻都好大隻嘅龍蝦。呢隻龍蝦都有差不多接近，即係唔夠2斤啦，接近2斤重。咁呢隻龍蝦就買咗320蚊。咁啊諗住今晚就簡單啲啦，就咁薑葱炒龍蝦啦。首先擺落雪櫃雪下佢先啦，等佢瞓覺。你睇到啦，好新鮮㗎。咁隻龍蝦雪到好，瞓到好冧咯喎。咁啊準備拖隻龍蝦佢啦。有好多人咧就話要將隻龍蝦放尿嘅，咁啊放尿咧就點咧？就將喺呢個位啦，喺呢個位就揾支筷子咗入去，咁就跟住佢有啲嘢流出嚟，咁就話放尿。其實咧龍蝦個尿咧唔係喺嗰度屙嘅，所以咧嗰啲即係你咁講，你咁聽啦。我就從來都唔放尿嘅，因為冇必要。咁絕對係唔會有問題喎。咁啊，如果你喺外國食龍蝦，佢點會放尿啊？就咁一下就搣個尿出嚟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基本上就唔使做呢個多餘動作嘅。咁我做法咧就係點咧？我就將佢開邊先。咁啊開邊咧就喺呢個位就開咗啦。就喺呢個位置啦。呢個就係佢嘅腸臟，挑走呢條腸。其實咧，如果你喺嗰個龍蝦尾度吉入去咧，根本係吉入去個腸度㗎咋。咁所以走出嚟嗰啲咧就唔係尿嚟嘅，其實係即係一啲糞便啦，或者有時佢如果你吹穿咗條腸咧，咁佢可能走咗啲肉嗰啲汁出嚟嘅啫。嗱呢個咧就係成抽就攞走佢啦。咁因為要炒，所以切碎佢啦。咁但係就真係唔好切太碎咯。咁我頭嗰個位咧，我就會喺呢個位一嚿2嚿。咁啊差唔多啦，因為呢嚿其實就唔係好多肉食嘅，咁啊選嘅啫。就係呢度有少肉啦，呢度有少少啦，咁方便食就切開佢咯。咁啊為免佢水流流咧，咁就可以揾張呢啲 kitchen paper 掃一掃，就擎一擎啲水佢。咁因為佢有好多水會走出嚟嘅，成兜咁啊稍擎一擎佢，等嗰啲水乾身少少，預備啲配料啦。要嘅配料都好簡單啫，咁我就中意落1粒乾葱啦。咁乾葱咧頂嗰啲唔要啦。咁就 OK 啦。少少蒜頭，少少就夠啦。咁就需要好多葱，都需要薑，都真係幾多薑。咁啊令到佢好味啲咧，我加少少京葱啊。咁啊唔使好多嘢，加少少就夠。咁啊，個人口啲好啦，個人口味咧，呢個純粹都係 optional，不過我覺得加咗香啲。咁啊加埋咧，咁啊加少少青紅辣椒，一嚟加啲顏色靚啲啦，二嚟又得啲香味啦，唔使太多嘢，少少夠啦。切少幾片。除咗頭先講嗰啲嘢之外咧，我亦都浸咗少少芫茜。咁一陣間就攞啲芫茜我嚟，即係純粹都係我嚟做裝飾，擺喺個面嘅啫。咁跟住咧就預備一個醬汁，一陣間我嚟炒啲龍蝦啦。咁啊，首先咧少少嘅生抽，大約係2茶羹到啦，少少老抽，滴多紹酒，少少鹽。少少糖，少少胡椒，啲多蠔油，
少少鷹粟粉，再加少少水。咁呢個就 OK 啦，留翻一陣用。咁首先燒熱隻鑊啦。咁我為免啲龍蝦頭啲膏甩晒嘅關係咧，就喺個膏面啊撲少少粉，就可以放落去個鑊度煎一煎佢。咁呢個動作主要都係針對啲有膏嗰啲位嘅啫，如果冇膏啲位啊唔需要。稍稍煎一煎佢有膏嗰啲位咯，等陣炒兩炒啲膏就會唔見晒，都唔想啊嘛。煎咗咁上下咧，就可以將其他龍蝦抌埋落去，都係稍稍嘅，都係煎一煎啲肉啦，等我香啲。稍稍 OK 咧，咁我開始可以落其他嘢啦喎，落乾葱啦、蒜頭啦、薑。咁兜到咁上下咧，灒少紹酒，咁跟住咧就落少少水，咁蓋焗一焗佢2分零鐘。好啦，咁啊夠咗2分鐘到啦。基本上龍蝦熟嘅噃，咁啊將啲葱、京葱、辣椒倒晒落去，跟住咧，啲醬汁每一次落晒個，睇下會唔會太結。咁啊，基本上可以落埋嘅，咁咪落埋咯。搞掂，熄火，上台。咁就可以上台啦。